喺自願 OT 嘅情況下咧，即係喺超時嘅情況下咧，如果係有啲咩事情發生，即係譬如係工傷啊咁係會點樣處理咧？嗱，咁有一位黃小姐咧就係咁嘅發生情況啦。咁佢就係做文職嘅喺間公司，咁但係咧就公司咧就一向咧都係話咧，你係放工嘅時候咧，你要按時咧8個小時咧就打卡咧，就係叫做離開啦。但係原來咧個公司都係話咧，如果你真係未做完你嘅工作嘅時候咧，你都應該留低啦，做完咧先至走㗎。咁好多時咧，好多員工咧都會要多做2-3個鐘頭㗎。咁嘅時候咧，呢位黃小姐咧，因為拎住好多文件啦，咁啊行樓梯嘅時候咧，一不小心咧就係滑咗落嚟㗎。咁啊跌親啦，咁啊撞到個頭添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佢就同僱主講啦，但係僱主就話：你因為係已經係正式係放咗工㗎咯喎，咁我哋都冇記錄咧，你係喺度返工㗎，咁變咗你只係喺度自願咧，就係做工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應該咧就係唔包你呢個工傷嘅賠償㗎喎。咁但係好在咧，黃小姐當時嘅受傷比較嚴重啦，又叫咗救護車，咁所以有一個好嘅記錄。同時咧，亦有其他嘅同事在場㗎，咁變咗咧，黃小姐咧就除咗可以追討返佢超時嘅工資之外咧，咁亦係可以同時咧就辦理佢工傷嘅案件㗎。咁變咗喺工傷裏邊咧，至少佢會有呢個工資俾到佢啦。咁黃小姐咧就係比較安心一啲咧，就可以休養啦。所以就算咧你呢個 OT 咧就係有冇出糧都好啦。若果喺上班嘅時候咧係有事情發生嘅話咧，你都係有法律嘅保障嘅。